英鎊對美金 reject 咗132，究竟係咪沽英鎊嘅好時機呢？ Stay tuned to find out。英鎊究竟個去向係點呢？依家咧就係一個好尷尬嘅位置，我覺得有機會佢會 touch 翻去1.22，亦都唔出奇。咁佢呢個係 counter trend 啦，不過佢呢個 up trend 咧已經係即係佢個 daily up trend 已經係轉咗噶啦，你可以睇得到佢呢個 higher low 已經 broken， 而沽嘅勢都越嚟越強，有機會會考慮喺129呢個位置，我會考慮沽佢落去，去到呢度124。咁但係最重要一樣嘢都係要睇翻美金，咁而家美金真係 making a base 喎，即係佢上俾人沽完之後開始有啲 fight back 喺呢一度呢個位置咁我要睇到美金重上翻企翻上去103呢個位置企得穩，我先會考慮去沽呢個英鎊嘅。歐元都係咯，慢慢好似嘣一聲咁樣升咗上去，去到呢個1.111呢咁嘅位置之後，開始而家 price action 睇落去有啲攰啦咁就2-3日都係 bearish bar。咁歐元就其實 daily 都仲係未 change of trend 嘅，佢要 totally break 咗呢一個 higher low， 要 break 咗呢個 higher low 先係 change of trend， 所以有機會佢去到107呢個咁嘅位置咧 make a base， 有可能就會再升翻上去，所以 it's not top of my list 去買歐元或者沽歐元英鎊係考慮嘅情況之後去做，但係都唔係 top of my list 嘅。反而呢個日元咧，我就幾想去沽佢嘅。咁首先一樣嘢啦，佢嗰個 trend 已經即係 daily down trend 已經好多個 cycle 啦。OK， 呢度好似係一個最後一個 push 落去咁樣樣。而且 weekly trend 你可以睇到佢係喺個 trend line support， 即係145呢個位置所以我有機會會去買美金沽日元。咁兩個方法嘅啫，一就係等佢繼續衝破148，衝破呢度146呢咁嘅位置 high low， 我買佢上去，再唔係去 aggressive 啲。落翻呢度145呢個位置 double bottom， 我就會買佢上去 target 151先咯。所以而家啲 trade 我都係 keep it 好 short term， 因為大家都知道 tariff 嗰個對呢個市場嘅波動都好大影響，所以都係 keep your target short and sweet， 唔好太過長線咁樣 hold 落去。黃金呢幾日咧都回落翻少少，今日hold 住咗，但係大家都想睇翻個 weekly 去睇 weekly bar， 個 trend 已經升咗好耐啦，所以佢翻落嚟 recharge 一下都唔係一件壞事。2700，不過可能係會去到即係唔會話一條直線咁樣，可能會咁樣跌落嚟嘅。所以我都係想買，不過可能要去到過咗summer年尾嘅時候先會考慮去入黃金嘅。咁點解我覺得黃金會跌落嚟咧？其實好似我成日都講去銀啦，白銀 silver break off 咗30幾蚊嘅時候，點解唔跟住黃金繼續升上去 break 翻佢哋啲 high 咧？即係繼續升上去 break 翻 previous 即係40幾蚊呢個咁嘅位置，但係佢完全係做唔到嘅，即係睇唔到冇有力，而且而家仲要跌翻落去32蚊樓下，可以跌勢都非常之強嘅，你可以睇得到。所以我覺得黃金升都可能會暫時緩延一陣會唔會去考慮沽銀？我都講啦，我未必會沽銀嘅，可能會去 focus 去沽呢個日本yen多啲咯。OK， 但係其實我 main focus 係買股票嘅。如果大家未留意到我點解去買股票咧，記住留意翻喺我個 channel 入邊，而且未 subscribe 朋友可以考慮翻 subscribe， 因為每一個禮拜我哋都會講forex stock market 同埋 cryptocurrency market 嘅。OK，thank you so much for watching。如果有咩問題留翻個 comment 俾我，thank you，拜拜。